笑語中心卡。香港暖流，時間嚟到早上嘅11:35，翻嚟香港暖流節目時間，有鄧添立，有圓圓玉。剛才極速15秒啦，可以話係旗鼓相當啊！係啊，講邊個勝出咧，我都想知啊！勝出嘅就係曾女士，恭喜晒！曾女士恭喜晒，得到超市現金禮券啊！連我哋今日咧稍後部分嘅嘉賓咧喺我哋旁邊都為你拍掌，非常之厲害啊嚇！好啊，咁稍後咧我哋繼埋嚟介紹翻咧老友記一定中意啊，因為好多老友記咧都中意煮嘢食嘅。係啊，特別咧而家屋企咧可能老記都會有一個電飯煲啦，原來電飯煲都好多功能㗎喎。係啊，電飯煲而家咧又可以焗蛋糕啦，又可以煮啲非常之有營養嘅食物啦嚇。咁啊，樂仔同埋小玉咧就唔係呢一方面嘅專家啦。冇電飯煲，我屋企有電飯煲，我唔係好識用嘅。我識煲白飯啦。有冇插電掣啊？未插係嘛？未插，唔記得。好啦，事不宜遲啊，即刻請我哋嘉賓出嚟啊！埋嚟介紹翻。埋嚟介紹翻頭先咁好咧，為我哋聽眾鼓掌嘅就係身邊我哋兩位嘉賓啊！首先咧就係有煲叔煲嬸計劃項目主任周月彤 Vivian， 又係 Vivian 你好 ，hello。係除此之外咧，有一位隔離非常之親切啦，笑容好靚嘅煲嬸喺度啊，就係馬平君阿馬你好，你好。好啊，講翻啦，煲叔煲嬸計劃啊，咁啊煲咧就係電飯煲個煲，交俾 Vivian 簡單講講啦。呢一個計劃是什麼東東嚟嘅咧？咁其實我哋機構啦，我哋都發現到原來而家人口老化同埋生活成本都上升咗。咁我哋見到好多基層嘅朋友仔，佢哋喺糧食嗰方面其實都面對住唔同嘅挑戰。咁我哋就會見到佢哋好多可能居住環境比較狹窄啦，佢哋嘅煮食空間其實受到限制嘅。咁另一方面，佢哋嘅收入可能比較低啦，營養知識同埋一啲嘅烹飪技能都唔係咁足夠嘅時候咧，佢哋可能會係比較成日依賴速食嘅。咁然後最後其實會影響佢哋嘅健康啦。咁我哋就諗啦，不如我哋用電飯煲啦，一個比較簡單同埋都方便嘅一個嘅煮食工具做切入點，咁就去教佢哋一啲嘅電飯煲料理，咁去推廣翻平飽快型呢個理念，希望都可以幫到佢哋一個低成本啦，去煮到營養健康嘅料理嘅。係因為咧的而且確啦，電飯煲咧，我相信啊嚇，每一個家庭咧，應該都必備嘅，即係就算好似樂仔呢啲無飯嘅家庭咧，都有個煲喺度嘅，都有個電飯煲喺度嘅。咁啊，但係咧就淨係識得煲白飯啫。咁啊，我相信咧，阿 Vivian 你平時咧可能都有下廚，但係未必係呢一方面嘅高手。咁要靠高手出馬㗎咯喎，係咪就係喺呢個過程當中，你發現可以揾一啲好幫手嚟到參與呢一個計劃咧？係嘅，咁其實我哋就有一班嘅煲叔煲嬸啦，咁就好似阿馬啦，佢哋都係我哋計劃其中一個嘅參加者咁樣嘅。咁我哋嘅煲叔煲嬸，不如講下佢哋參加咗呢個計劃有啲咩日常嘅工作啦。咁其實我哋就會有呢一個嘅有型料理學堂，咁佢哋就會去參加咗之後啦，就會學點樣去鞏固佢哋使用電飯煲嘅一啲技能。咁然後我哋就會教佢哋一系列嘅平飽快型嘅料理啦。咁然後佢哋實目標係希望去做返社區嘅導師。咁其實佢哋學完之後啦，咁佢哋仲會去真係落手去做返個惜食大使。因為佢哋會幫手去回收一啲嘅食物啦，甚至乎去分類一啲臨期嘅食材。佢哋就犀利啦，佢哋仲會再利用埋啲回收嘅食材去烹調電飯煲嘅料理，然後佢哋仲會親手送翻上門俾獨居嘅長者。哇！非常之厲害，好貼心啊！呢一個服務係啊，不如又問下馬，你點樣參加到呢個活動㗎？係咪因為平時咧你已經煮嘢好叻啦？之後煮嘢咧我都唔係叻嘅，我唔識咩嘢煮嘢嘅。但係點樣參加到嘅？要參加咧，因為我哋係佢嘅會員嚟嘅，食得好嘅會員嚟啦，都嚟有呢個我咪參加咯。哇！第一次參加真係好開心嘅。做啲乜嘢？第一次去做咩啊？即係有整嗰啲菜啊、豬肉啊、乜東啊好多啦，幾十種。淨係用電飯煲？唔係用電飯煲先，係要煮飯。煮飯先。整呢啲嘢先，洗菜啊、洗咩嘢搞掂咗先，搞完咧，就有啲人就煲飯啦，有啲人切菜啦，好似大家都咁樣幫手啦。
係，同埋咧，我睇到好熱鬧嘅喎，因為咧睇緊港台電視31嘅你咧，就可以睇到以下嘅圖片啦嚇。因為咧，除咗阿馬之外啦，我見到咧喺你哋嘅學堂當中啦，咁啊見到有食得好3個字啦。除此之外，仲有阿馬以外嘅煲嬸喺度嘅喎。Vivian， 其實呢一個項目當中，除咗阿馬之外啦，一共咧即係揾咗幾多位煲叔煲嬸去到幫手咧？今次係我哋今個計劃其實係有30個嘅煲叔煲嬸嘅。我哋第一期我哋去招募咗30個啦，咁佢哋就會有3個級別嘅認證系統。咁佢首先佢哋已經通過咗見習煲手㗎啦。哇！即係佢哋係要好似人哋咧學琴咧考級啊，先係見習啦。咁下一級係升級煲手啦。升級煲嬸。最後咧，佢哋就會成為金煲導師。哇！阿馬而家係去到邊一個階段啊？你去到啊？升級啦，升級咯！哇！已經去到升級升咗幾級㗎啦。煲嬸啦，同埋咧見到阿馬咧係着住一件好靚嘅圍裙上到嚟，上面咧就寫住煲叔煲嬸，同埋見到有食得好嘅字嘅，係唔係咧？其實每一位有參加嘅朋友仔咧都會係攬住呢一個圍裙嘅咧。冇錯冇錯，其實呢一個都係俾佢哋一個認證，等佢哋對於呢個計劃甚至乎煲叔煲嬸呢一個身份一個歸屬感咁樣。係，不如問阿馬啊，你喺呢個計劃入面咧，即係你啱啱提到啦，一開頭好興奮啦，之後咧仲參加咗啲咩活動令你覺得好深刻？參加咧就唔係大家都煲嬸呢度啦，係煲嬸先，因為大家都好熟悉嘅，好叻嘅。係。我諗唔到嗰班人係咁叻嘅，乜都識。係因為咧，頭先我睇相咧，一來人強馬壯啦，二來其實喺台上面咧好多餸喎。我會話 Vivian 你係有口福啊，因為你都有份知識咧，我相信都會。哇！全台超過差唔多20味餸咁滯。呢個係18道嘅家鄉菜嚟嘅。哇！係咪因為啲個過程當中都好想發揮下煲叔煲嬸其實佢哋自己本身嘅才能？其實我哋呢個計劃即係除咗招募煲叔煲嬸教佢哋電飯煲料理之外啦，我哋都揾咗一班青年去做煲嬸嘅乖孫，係啦。咁然後煲嬸佢哋咧就會教佢哋嘅家常菜。咁呢一日咧就我哋有18道風味。哇！係咪即係會教翻啲年輕人啊點樣煮嘢食啊咁樣啊？係啦，我哋就希望教佢哋可能一啲基本嘅烹飪嘅技巧啊，甚至乎可能去街市買餸有啲咩格價或者係買餸點買得靚啲嘅技巧。我都想學啊！其實呢一種跨代嘅形式咧，係咪你都見到好多化學作用，見到佢哋好多有趣嘅情景發生啊？係嘅係嘅，咁其實有時候可能佢哋青年佢哋想學嘅時候啦，咁但係啲煲嬸佢哋就話：唔好啦，唔使啦，等我嚟啦，等我嚟啦。你哋坐低，交俾我幫你煮。真係啦，你等食就得㗎啦。咁幸福。咁但係我哋都希望鼓勵翻佢哋，真係互相學習咁樣。係咁問阿馬，即係喺個過程當中，我相信你本身都識煮嘢食㗎啦。咁啊過程當中咧，就不斷去到學習同進步啦。覺得咧當中喺煮嘢食嗰方面咧，最大嘅進步係學咗啲乜嘢？而家有啲咩嘅拿手菜係因為參加咗呢個計劃之後？拿手菜啊，就係初咧，老實講，我就好少做家務嘅。嗱嚟到呢個單位咧，我都學到好多嘢，識切嘢啦。初話唔識切嘅，係切嘢啦，我都唔識嘅。切菜啦，切肉啦，食呢啲嘢，鍛鍊到我都幾叻㗎啦，而家。係可以自己好輕鬆係自己點樣食？喺過程吸收咗好多家鄉菜啦。係啊，同埋呢個計劃好有意義㗎嘛，都係幫緊社區上一啲有需要嘅人啦。你最大嘅感受係乜嘢？我嘅幫助下嗰啲老人家咯。又要參加呢個嘢咧，就覺得嗰啲老人家個個都好開心。你又見我哋嗰啲相啊，好開心，嗰度嘻哈嘻哈，就咁樣咯。播完咧。就我哋送湯啦、送飯啦，我哋就分咗一批，大家就去送嗰啲屋村嗰啲老人家。係既學到嘢，又發揮到所長，又有意義啊 ！Vivian 咧都好滿足啦，因為能夠認識到好多嘅老友記啊嚇。講翻啦，今日咧就係介紹到煲叔煲嬸嘅計劃啊！喺呢個時候咧，要接聽我哋嘅聽眾觀眾電話啦。有留心收聽咧，我相信你一定識答嘅。而家喺電話旁邊咧，首先有曾女士喺度。曾女士你好，早晨。係早晨。呢條問題咧係交俾小玉去問你啊。煲叔煲嬸社區情計劃主要係用以下邊樣嘅烹飪工具咧？A. 氣炸鍋
B 微波爐，C 電飯煲。 C 電飯煲。 C 電飯煲，一齊睇睇正確答案。正確答案就係電飯煲，冇錯啦！多謝你有留心收聽，你會得到超市現金禮券啊！稍後同時咧就會聯絡翻你噶啦。跟住咧喺電話旁邊咧，我哋聽埋周婆婆嘅電話。係周婆婆你好，早晨啊，早晨啊，早晨係早晨早晨，喺今日好親切啊！我哋嘅老友記咧，我哋今日嘅嘉賓都係老友記啊嚇。好，呢條問題咧交俾樂仔去問你啦。計劃嘅口號啊，平、飽、快、型，意思唔包括啊嚇，不包括以下邊一項咧？ A 味道重口味 ，B 營養均衡 ，C 經濟實惠。A 味道重口味。好，我哋一齊睇睇正確答案啦。正確答案就係冇錯啦，味道重口味。不包括係不包括，係因為咧好多老友記咧食得太重口味咧對身體唔好啊，咁所以咧除咗佢哋好有心啦，為你烹煮、為你送上服務之外咧，喺營養嗰方面咧都係會照顧到嘅。咁稍後咧翻到嚟最後一節嘅埋嚟介紹翻，仲會有一條問題，亦都有好多問題咧想繼續請教我哋嘉賓啊。埋嚟介紹翻，繼續翻到嚟最後一節嘅埋嚟介紹翻，我係鄧添樂，我係圓圓肉。係喺我哋身邊咧，仲有煲叔煲嬸計劃項目主任周月同 Vivian 你好。係除此之外咧，仲有煲嬸馬平君阿馬喺度。好係剛才講到啦，呢一個計劃咧相當有意思，招募咗好多嘅煲叔啦、煲嬸啦。咁啊喺個過程當中，由見習開始做到升級，再做到咧就係金煲。係啊，咁啊一啲都唔簡單啊嚇！咁啊阿馬就好犀利啦，過往咧切嘢都唔叻，家務都好少做，而家咧已經非常之精靈啦。咁啊頭先講到煲啦，一煲過啦，真係可以一個煲就做到咁多嘢咁樣，即係我自己都冇想像過喎 Vivian。其實我哋呢一個電飯煲料理，我哋推廣翻平飽快型啦。咁我哋講一講平咧，其實我哋都會希望大家用翻時令啊、本地甚至乎我哋回收翻嚟一啲平價食材。咁然後飽咧，其實我哋會喺個料理入邊咧，我哋去搭配翻主食同埋一啲嘅配菜，希望去提高翻個嘅飽足感。咁然後快啦，其實我哋就直接利用翻電飯煲嘅特性，真係好方便，一煲可以煮到尾。咁就營養啦，我哋嘅食譜其實都有營養師去幫手去設計啦。咁就希望佢真係幫助翻啲基層，佢哋真係因為成日依賴速食，然後影響嘅健康問題。咁而我最深刻嘅電飯煲料理咧，其實就係一個嘅薑黃海南雞飯。海南雞飯都可以一煲過，非常簡單同方便。佢哋真係準備食材，可能香茅啊、薑葱蒜啊剁碎去撈埋啲飯，然後鋪雞扒，再攞牛油紙包住條菜心擺埋落去。拍個掣，一個掣，係啦，咁你就可以去做其他嘢噶啦。教我要學啦，因為咧好多都市人都好忙啦。哇！如果呢一個一煲過搞掂晒嘅話咧，個味道你有冇試過啊？個味道我係試過好多次嘅，因為非常之好食。係啊，同埋對於啲家庭嚟講，其實真係好大幫助啦。即係簡單快捷同埋比較平啊，都好有營養啊。同埋啱啱我聽到你哋講咧，你哋會回收一啲食材啊，再煮同埋再分享。其實呢個過程係點樣做嘅咧？點樣做到啊？難唔難啊？因為其實我哋機構嘅本業，我哋係做食物回收嘅，係啦。咁我哋一開初會喺街市嗰度收一啲嘅剩菜啦，或者其實我哋會收一啲可能賣相冇咁靚嘅蔬果。咁我哋呢一個 program 其實都有導師去教大家點樣去處理一啲賣相唔靚嘅食材啊，甚至乎可能真係教大家利用可能上一餐嘅剩菜去再創作成新嘅菜式。係啦，咁所以同埋我哋有一班嘅煲嬸啦、義工去幫手去做分類啊，同埋去利用啲食材烹飪咧，咁所以係唔難嘅。係，但係咧都好想問阿馬，因為咧好多收音機、電視機旁邊嘅老友記咧，有時候接受一啲新挑戰嘅時候咧，都會好驚㗎，就覺得自己做唔到啊，過往冇做過。阿馬，咁喺一個過程當中咧，其實對你嚟講，你覺得最大挑戰、最難係邊一部分咧？咁樣睇到來都冇咩難。佢諗咗諗，其實都冇咩難啫，難㗎。係啊，因為大家都係你也知啦，大家嗰啲人個個都喺屋企有做啊，我一睇到哦咁㗎，
哦咁㗎，就自己就學翻嚟嘅啦。係咪因為同埋大家都好親切，咁所以大家咧你唔識嘅時候，我又幫下10個人，你。呢對咪啲幾好。係咁多人咧，會唔會大家一齊努力鑽研廚藝咧？即係我又學下你，你又學下我咁樣。呢啲啦就分批啊，你洗碗啦，你洗菜啦，你切菜啦，你食肉啦，咁樣啦。係啊，同埋咧喺相片當中咧都感受到咧你哋嘅快樂啊，因為咧喺相片當中啦，其實有阿馬之外啦，我見到仲有麗娟啦，有杏花啦，好多嘅煲嬸喺度嘅，係咪咧？你哋都成為咗好朋友，會唔會咧？你哋自己私底下有時都會約出去食下飯？都有嘅，呢啲都有嘅。都識咗好多好朋友係咪？誒，即係大家都係姊妹咯。哇！已經出到啊，大家都係姊妹啊！㗎啦。係啊，哦，阿 Vivian 係咪咧都冇諗過，其實計劃一路過程當中啦，有好多意想不到嘅事，令到你都有驚喜喺入邊。其實平時可能淨係對住會員，好少會咁多接觸嘅。咁但係 join 咗呢個計劃之後咧，真係同佢哋傾多咗偈。咁亦都真係有啲老記，真係捉住我同我講，我參加咗呢個計劃真係開朗咗好多。可能平時真係好多自己一個住啦，自己一個煮飯啊，可能真係6條菜10個麵就算啦。咁但係佢嚟咗呢度，學阿馬話齋，佢真係成班人一齊煮一齊食，氣氛係非常之熱鬧。咁同埋有啲話，年紀大咗喎，估唔到自己原來都學到新嘢啦，同埋都可以做到義工。咁所以其實佢哋嘅開心都令到我覺得我哋真係呢個計劃好成功。係，如果我係參加嘅一個即係項目主任，我都會開心啊，又可以食，同埋見到佢大家咁開心係。係，同埋咧喺老友記身上咧，會唔會有啲嘢你都可以即係好值得學習，同埋咧好佩服佢哋嘅咧？係啦，雖然頭先阿馬話，唔係好難啫，咁但係其實佢哋真係去到咁上下嘅年紀，但係佢哋都仲有一個勇於學習嘅精神，甚至乎都佢會以老護老啊，真係都仲可以希望出一分力去做義工啊、上門派飯啊，呢一個都係好值得我學習嘅一個精神。係啊，我哋都好值得學習啊！嗰啲料理真係要學下啦。因為樂仔同埋小玉既唔識得用電飯煲啦，又唔識切菜啦，係咯，真係係好多嘢都值得同老友記學習。咁老友記喺年青人身上咧，又學習到啲乜嘢咧？有冇發覺啲年青人其實好多嘢都好值得老友記去到欣賞㗎喎？而家你講得嗰啲後生仔女而家都幾叻啊！好多都有嗰啲後生仔啦，小學又有，中學又有都去參加嗰啲中心啊，打掃衞生啊，幫老友記做咩都好多嘅。因為我唔係講參加呢度，我參加到好多義工隊。係啊，即係好多社會上有心有力嘅後生。而家嗰啲後生係真係好叻㗎，而家。係啊，嗱咁啊，除咗煲叔煲嬸啦，即係佢哋有一啲嘅升級計劃啊等等之外啦，其實仲有個好得意嘅叫做跟煲嬸啊去種菜咁樣嘅。嗱，我哋咧問埋最後一條問題先，之後翻到嚟咧再問下 Vivian。喺呢個時候咧聽咗黃太嘅電話先，黃太你好。嗱，我哋咧問埋最後一條問題。黃太你好。係啊，好啊。係啊，你好。好。你好。呢條問題咧交俾佢樂仔問你啊，笑得好開心啊你。好，呢條問題咧係咁嘅。煲叔、煲嬸，佢哋擔任嘅角色係主要做乜嘢嘅咧 ？A. 廚具銷售員，即係賣刀刀叉叉。B. 社區嘅導師。C. 就係超市職員。B， 唔係等講完先。黃太你揀邊個啊？係啊，唔該。係你揀邊個啊？係唔該 B 啊。喂，社區導師，問下 Vivian 先，是否正確？正確，冇錯啦，就係擔任社區導師，所以阿馬係非常之叻嘅嚇，已經成為咗別人嘅導師啦。好啊，咁啊跟煲嬸去種菜，咁我知道煲嬸咧，阿馬就冇參加到呢個項目啦，但係樂仔同小玉咧就好有興趣想去參加呢一個種菜嘅項目嘅。點樣去到衍生到咧，由回收啦，由發揮煮嘢食啦，仲會落埋田度種菜嘅咧？其實咧，我哋同阿馬咧都有去農場嗰度一齊去體驗嘅。咁我哋嗰陣就真係成班一齊去到錦田嘅其中一個農場啦。咁啊真係去落手去體驗摘菜啦、種菜啦、收割等等啦。咁其實阿馬都有同我分享話，其實平時可能淨係煮啊，去街市買餸，但係原來唔知道即係種嘅過程啦，甚至乎都真係自己摘自己煮，係成個真係farm to table 咁樣嘅，係啦，成個過程可以體驗到嘅。
哇！咁會唔會咧未來都有啲其他新嘅計劃啦？例如又可以種菜，又可以回收再煮嘢食，會唔會有其他新嘅突破？大家又可以繼續留意住你哋咧絕對會有嘅。係咁我哋之後都會可能同唔同嘅農莊啊，甚至乎我哋都會同煲嬸去搞唔同嘅計劃啦。咁樣我哋都會繼續去延伸呢個計劃嘅。係啊，因為咧，其實講到種菜咧，我見到一班老友記咧捧住啲新鮮嘅蔬菜咧，笑得好開心，好開心喎同埋成日話咧，越新鮮嘅食材咧，即係你唔使點樣去到烹煮嘅。原來啲菜可以咁大棵㗎。係啊，阿媽係咪過往都冇最種嘢嘅經我呢個肯定驗啊？冇去，哦，呢一部我分因為冇去到。地道嘢做啦。啊，係，但係咧就睇到好開心啦。嗰度我有去田地啊，嗰度啊，嗰度去。係啊，咁阿媽係咪會繼續咧？阿 Vivian 有啲咩活動，你都會繼續積極去到參與啊？繼續，因為初比較少啲，而家多啲，因為嗰啲遠嘅地方咧退下先啦，過嚟呢邊。好忙嘅，其實而家好多老友記都嚟到尾聲啦。咁啊，呢請阿馬不如都講啲説話，去到鼓勵下我哋嘅老友記們啊。咁啊，可能有時咧有啲老友記緊張啊、驚啊，唔敢出去玩。咁你點樣鼓勵佢哋多啲勇於嘗試，多啲走出嚟啊？阿馬都唔係啊，而家啲老人家好威嘅嚇，你話去邊度去邊度？哇！你同我報名啊！我去啊去啊！而家嗰啲老人家好醒目嘅。嚇，真係好醒目嘅，唔係舊時啊，講10幾年前啊嗰啲好驚啊，唔敢出嚟。而家唔係啊，坐輪椅都出嚟。而家個個都好威㗎啦，係啊，好叻㗎啦，個個好叻㗎啦。係啊，咁啊，所以如果咧你都有興趣，即係想成為煲叔煲嬸啦，咁啊可以繼續留意住相關嘅項目先。咁啊，如果咧一旦真係有招募嘅話咧，各位咧都可以嘗試去到了解下自己是否適合啊。多謝晒兩位今日上到嚟我哋嘅訪問當中。稍後咧電台部分啊，1872312，我哋會有暖流熱線，有樂仔，有小玉，同埋直直。係啊，有直直嘅。至於開啲咩題咧，稍後去電台部分再講啊。同你講聲，拜拜。香港暖流嘅視像直播即將結束，稍後可以喺香港電台網上廣播站視像重溫。請繼續收聽 AM783香港電台第5台香港暖流嘅電台直播。